歡迎大家參與咧今日嘅 training session 嘅。咁今日嘅 training session 咧係青少年互此共同治理先導計劃咧嘅 training session 啦。咁今日咧會仲同大家咧介紹多一啲關於喺呢一個先導計劃裏邊咧，我哋嗰個 IT 嘅 system 咧入邊係點樣運作嘅。咁我先自我介紹一下啦，我係 Victor Hong 啦，係衛生署社區科服務嘅負責嘅同事啦。咁我身邊嘅就係 Dr. K Wong。咁咧今日我哋都好榮幸咧邀請到咧係負責今次IT system 嘅同事啦，咁係醫院管理局資訊科技及醫療信息部嘅醫療信息經理 Fion Chan 同埋佢嘅同事咧，咁會同我哋睇一睇咧喺個 system 入邊咧每一個 function 咧係點樣運作啦，同埋一陣間都會有一個 live demo 咧，係俾咁多位同業啦，同埋可能係牙科診所嘅一啲嘅同事咧去知道實際操作嘅時候可以點樣用到呢一啲 function 嘅。咁我將以下嘅時間咧交俾 Fion。咁大家好，我介紹一下先，我係 Fiona 啦。咁咧就一陣間咧都會簡介一下咧，其實我哋個系統係點樣使用啦，同埋咧都知道即係可能好多牙醫咧都係啱啱新 join eHealth 嘅，咁所以咧都會輕輕講一講如果可能喺完成咗個 documentation 之後，喺翻 eChild 係點樣睇翻啲 record 嘅咧咁樣。咁咧一間個流程咧，其實大概就會係我哋先 go through 咗喺我哋系統上面點樣去 support 你哋。去完成嗰個成個運作，由 participant enrollment 啦，去到你哋俾錢嗰部分啦，點樣成個 flow 係點樣運作啦？咁跟住同時咧就會用一個 live demo 嘅形式咧，去即係分析翻兩個，一個咧就係可能診所嘅姑娘扮演診所嘅姑娘嘅角色咧，就會講翻其實診所嘅姑娘大概可以access 到邊一個部分，點樣做 documentation 啦。咁另外咧牙醫咁佢又點樣 access 到個 platform，跟住又點樣做 documentation 咧？咁完咗之後咧，即係 live demo 完咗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去講一講一啲我哋可能之前都有聽到業界有問過嘅一啲 common enquiry 啦。咁再之後咧就會落到去 Q&A 個部分咁樣嘅。咁 Q&A 個部分咧，我哋今日都好榮幸咧邀請到 registration office，即係 eHealth registration office 嗰邊嘅同事一齊嚟幫我哋解答問題。咁所以如果有關 eHealth registration 嗰方面嘅問題咧，咁都可以一陣間喺 Q&A 個部分咧一併過問我哋。咁我哋都會有相關嘅同事可以盡量解答翻你哋嘅。咁咧，如果萬一即係今日答唔晒所有問題，或者有啲問題可能我哋要再之後再覆翻你嘅話咧，咁都唔緊要嘅，係唔需要擔心。可能之後你留翻個 contact 俾我哋，我哋之後可以再聯絡翻你，再俾多啲詳細嘅資料你哋都得嘅。咁好啦，咁事不宜遲咧，咁我哋就真係開始簡介一下我哋嗰個系統啦，咁樣。Sorry，我哋先做下頭先係。咁咧我先簡介一下 eHealth 啦，因為正如頭先咁講咧，我知道有部分嘅牙醫業界嘅同事咧，其實啱先 join eHealth 嘅。咁其實當時咧，我哋成立即係嗰個整 eHealth 嘅目的咧，就希望可以 facilitate 翻市民咧去整理翻自己嘅 lifelong 嘅 electronic health record 喺我哋呢個platform 嗰度。咁咧，其實個目的就係希望無論私營啦或者公營嘅醫療記錄咧，都可以互通到喺呢個平台度啦。而市民咧同埋即係 healthcare professional 咧，都係自由去參與呢個計劃嘅。所有嘅 data 咧，我哋其實都係加密咗啦。咁另外咧，專登特別想提嘅咧，就係其實我哋呢個平台咧，就會 support 我哋所有政府嘅 subsidized program，即係我哋所謂嘅 public-private partnership program，都會係使用我哋呢個平台咧去關於 documentation 咁樣嘅。咁咧，其實我哋呢一個平台咧，就係嚟緊所有政府嘅 subsidized program，即係譬如話我哋今次第一個青少年互此共同治理先導計劃嘅嗰個 platform 啦，又或者將來如果有其他一啲可能同牙醫業界有關嘅一啲政府嘅 subsidized program 咧，都會係用我哋呢個 platform 噶啦。咁所以如果你哋而家學識咗咧，咁將來有機會參加其他計劃嘅時候咧，其實都會係用翻呢個 platform 嘅。咁實際嘅流程上面係點樣開始嘅咧？咁咧，我哋就由嗰個市民去參加呢個計劃開始啊，講一講我哋嘅系統會 support 啲邊部分啦。咁咧，個市民如果佢真係有興趣參加呢個計劃咧，咁佢當然就要符合嗰個參加嘅條件同資格啦。咁一定要係香港居民啦。咁同埋嗰個年歲就應該係13至17歲啦，亦都要登記咗醫健通。
同埋俾咗嗰個互通同意你哋嗰個機構咁樣嘅。咁咧呢一部分嘅 eligibility checking 咧，其實我哋嘅系統咧都會幫你哋去 check 一 check。咁所以唔需要擔心話啊，其實佢嚟嘅時候我真真問晒，又或者中間嗰度佢其實唔識答喎，咁點算咧？咁唔緊要嘅，我哋系統係會幫你 check 嘅。咁不過你可能如果小朋友或者佢嘅家長打電話嚟 book 個 appointment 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先提議一下佢啊，你 join 咗 eHealth 未啊？如果未嘅話咧，你可以 join 咗先嚟，咁咧就會令到可能嚟到嘅時候個 enrollment workflow 咧就更加即係 streamline 一啲啦。咁咧佢打電話嚟預約嗰個 appointment 嘅時候咧，就用翻你而家診所入邊而家已經有嘅嗰個方法去約個 appointment 啦。咁約完個 appointment 之後咧，其實就要提一提佢哋喺佢嚟嗰個appointment 之前咧，就要完成咗一個叫 oral health questionnaire 嘅問卷咁樣。咁呢個問卷咧應該喺PTCC 即係我哋嗰個計劃嗰個網頁上面已經有得下載嘅。咁你哋可以邀請佢哋下載翻，完成即係 complete 咗佢，跟住先帶嚟嗰個診所，跟住先開始做嗰個 enrollment。咁佢到真係嚟到嗰個診所開始做 enrollment 嘅時候咧，咁咧診所姑娘啦，又或者牙醫咧都可以幫市民去完成呢個 enrollment 嘅。咁由呢一部分開始咧，就可以登入我哋嘅系統咧去做嗰個 enrollment 嗰個流程啦。咁第一步會做啲咩咧？就係我哋頭先有提過，我哋會先 check 下佢究竟係咪 eligible 去 join program 啦。如果佢唔 eligible 咧，其實就 proceed 唔到落去噶啦。即係比如話，其實佢未夠13歲，又或者佢原來已經係大過18歲啦咁樣，咁所以係唔可以參加嘅話咧，其實就完成唔到落去噶啦。咁如果我哋 check 過佢都可以 proceed 落去，但係其實佢未登記 eHealth 或者未俾 sharing consent 你哋嗰個診所嘅話咧，咁咧其實佢可以喺我哋嗰個participant enrollment 嗰個系統嗰度咧，其實一次過完成晒所有流程都得嘅。咁當然如果佢嚟之前已經登記咗，咁就都得啦。咁但係如果萬一真係佢未做，嚟到嘅時候先幫你登記咧，我哋都係 support 得到嘅。咁咧就我哋會一站式咁樣幫佢 check 埋，究竟佢冇登記 eHealth，如果冇嘅話咧，咁就可以幫佢登記埋啦。跟住咧就可以去到 program consent 嘅部分啦。咁咧，因為我哋參加嘅市民咧，其實佢就已經係13至17歲，佢哋需要咧個監護人或者佢嘅父母咧幫佢簽一個 program consent。咁所以佢嚟嘅時候咧，除咗嗰個我哋話嗰個 oral health questionnaire 之外咧，佢理論上應該係帶埋一個家長已經簽咗嘅一個 program consent 過嚟嘅。咁相關嘅資料咧，亦都需要係入翻喺我哋系統入邊，咁先至可以完成到嗰個program enrollment 嗰個流程嘅。咁另外亦都要揀翻嗰個即係佢要睇呢個牙醫嘅醫生啦。因為比如話咧，可能你喺同一個診所入邊，個姑娘可能係10個多過一位牙醫嘅，咁你就可以喺呢一度咧幫佢揀翻相關嘅牙醫，咁咧跟住就會完成咗成個 enrollment 嘅流程噶啦。咁咧提一提有一點咧，就係佢真係開始 enrollment 之前咧，其實個市民係有責任咧去睇咗一啲同 enrollment 相關嘅文件。佢同意參加呢一啲計劃啦，又或者同意參加 eHealth 啦，跟住佢先開始嘅 enrollment 嘅。咁所以咧喺佢可能嚟到嗰個診所之前，又或者佢甚至係坐咗喺度等緊開始 enrollment 嘅時候咧，就要邀請佢先閱讀咗嗰啲文件，跟住先開始嗰個 enrollment 嘅流程，咁就會更加順暢咁樣啦。好，咁跟住咧就會去到嗰個 clinical documentation 嗰部分啦。咁咧我哋會先開始咧就係邀請嗰個市民係真係知道佢真係嚟咗啦。我哋會做一個 take attendance 嘅動作，證明佢真係親身嚟咗你哋嘅診所咁樣嘅。咁咧呢個流程咧其實係診所姑娘啦，又或者 dental hygienist 啦，又或者係牙醫咧都可以完成呢個步驟嘅。咁跟住咧就會填翻頭先我哋話咧小朋友過嚟嘅時候咧，其實佢應該係complete 咗張 oral health questionnaire 噶嘛，咁咧姑娘就可以將相關嘅資料咧入翻落去我哋系統度。咁又係啦，診所姑娘啦、dental hygienist 啦同埋 dentist 咧都可以入呢啲 information 嘅。咁跟住再落去咧，就同平時你哋一般即係診所嗰個 workflow 係一樣，都係可能做牙科檢查啊、洗牙啊等等。咁咧就可以喺我哋系統嗰度入翻相關嘅資料啦。咁我哋都會因應住即係唔同嘅即係 role 咧，我哋就會有翻唔同嘅 access right。咁比如話咧 dental hygienist 咧，佢就可以去到 assessment 啦、dental X-ray 啦或者 management 嗰個 tab 嗰度入嘢嘅。咁而牙醫咧就可以去埋開藥嗰個 tab 嗰度。
完成咗之後咧，就要牙醫望一望嗰啲 record 啱啦，咁就可以 sign off 呢一份嘅 documentation。咁而我哋個系統咧，亦都會自動咧 generate 翻一份我哋叫 program summary 啦，上去我哋 eHealth 嗰度咧，咁咧就呢個資料咧就會係互通咗，咁咧就等其他可能牙醫業界或者其他即係 healthcare professional 咧都可以睇到相關嘅資料，知道佢完成咗嗰個洗牙嘅療程咁樣啦。咁咧 sign off 咗之後咧，就可以去到我哋話叫 payment check out 嗰部分。其實咧，你可以想像為咧就係、你完成咗嗰、個、clinical documentation 啦，幫嗰個市民可能做咗牙科嘅檢查同埋洗咗牙之後咧，就將嗰啲嘢放咗好似喺購物籃咁樣。咁咧個 payment check 嗰個動作咧就係、你真係完成咗之後，你去俾錢啦，即係嗰個流程就係類似係咁啦。咁你撳咗 payment check out 咧，我哋咧就會知道你真係完成咗嗰個流程。咁而呢一個 payment check out 嘅動作咧，其實診所嘅姑娘或者牙醫咧都可以完成呢個payment check out 嘅。咁而完成埋呢個 payment check out 咧，市民咧就會喺佢嗰個，如果佢有 download eHealth app 啦，咁佢就可以 eHealth app 嗰度咧睇翻相關嘅 transaction history 㗎啦。咁咧另外有一點要提一提咧，就係、關於嗰個 dental hygienist 嗰個 access right 嘅問題，因為都即係可能之前有聽過你哋有問過咧，就係、關於究竟 dental hygienist 係咪都可以 access 我哋個 platform 咧？因為知道咧佢哋其實而家呢一刻咧係未 access 到 EHR Viewer 嘅喎咁樣。咁咧其實我哋係EHR Viewer 同埋我哋嗰個 platform 咧嘅嗰一個 access right 咧係分開去處理嘅。咁即使而家可能dental hygienist 嘅同事未能夠 access 到 Viewer 啦，咁但係咧佢都依然能夠喺我哋嘅 platform 嗰度咧係 access 到嗰啲 clinical documentation 嗰部分，完成到assign 咗俾佢個 role group 咧，咁佢就可以去翻嗰幾個 tab 嗰度咧做 documentation 咁樣噶啦。咁啊講多少少關於頭先我哋話放咗購物籃之後嗰個 payment check out 嗰個動作啦。咁咧如果佢要做到呢件事咧，其實佢就一定要喺我哋嗰個系統嗰度咧 record 咗佢 mark 咗 attendance 啦。頭先我哋講話佢個要證明佢真係嚟咗你個診所嗰度，咁我哋先至可以俾你 proceed 啦。咁另外咧就係、佢要你哋要完成咗 clinical documentation，因為我哋有一啲資料咧係必須要你填嘅，咁嗰啲資料要填晒啦。咁跟住，而我哋又知道嗰個市民咧，今年係未洗過牙啦，又或者未做過 dental examination 咧，我哋先至會 allow 你去 proceed 去到所謂嘅 payment check out 嗰度嘅。咁我哋嘅系統咧亦都 support 你，如果可能同時間幫佢做咗啲 dental X-ray 啊，或者係補咗牙，你想將呢一啲 information 入翻去我哋系統咧，我哋都係俾你填翻一啲 additional information 落去，即係 additional charge 落去咁樣嘅。咁而 complete 咗呢件事，即係你撳咗 payment check out 之後咧，其實市民咧就會喺佢相關嘅嗰個 communication means 嗰度咧收翻一個 notification，咁咧就知道原來你成個今次嘅嗰個診症咧，其實收咗佢幾多錢。咁呢個咧就真係完成晒成個流程啦。咁有一個溫馨提示咧，就係緊記咧。一定最好就係你完成咗個 documentation 之後咧，就即刻撳埋個 payment check out 啦。一來咧就係個市民會收到個 SMS notification 啦，二咧就係佢咧其實如果你一入唔 proceed 去 payment check out 咧，其實就好似你放咗啲嘢喺購物籃嗰度，你唔 check out 一樣咧，係完成到，即係你係之後收唔翻錢嘅。咁所以咧就提示大家記得一定要做 payment check out 咁樣。因為頭先有提過，其實完成咗嗰個 payment check out 之後咧，市民其實係會見得翻喺 eHealth app 嗰度見得翻嗰個 transaction history 咁樣嘅。咁咧我哋首階段咧就會 show 翻你收咗佢幾多錢啊，或者佢如果佢有啲 additional 嘅 charge 咧，我哋都會喺呢度顯示得到。咁如果喺嗰個市民佢有自己嘅嗰個 eHealth app 佢自己睇啦，又或者喺父母父母嗰度加咗佢成為佢嘅 carry 嘅話咧，其實佢都可以喺父母嗰個 app 嗰度睇翻個小朋友嘅嗰個即係 transaction history 嘅。咁首階段咧，頭先我哋話會 show transaction history 啦。咁其實去到今年嘅6月咧，我哋期望咧就會再 show 多一啲嘅資料俾市民睇。咁就包括一啲市民嘅一啲 dental condition。咁我哋暫時咧會 show 3個資料俾個市民睇嘅。咁咧一個就係佢補咗牙啦，又或者佢隻牙甩咗啦，又或者佢隻牙蛀咗。咁係淨係呢3個資料嘅啫。咁另外咧，我哋都會將喺你哋入嘅嗰啲資料入邊咧，應該係會入埋佢一啲
Career Score 啊，或者係 Peer Score 啊嗰啲資料，咁我哋都咧會喺嗰個 app 嗰度咧呈現翻俾個市民睇。咁同埋咧喺嗰個即clinical documentation 嗰部分咧，你哋都會入翻可能俾咗個市民一啲 oral hygiene 嘅 instruction 嘅。咁呢一啲資料咧，其實我哋喺個 app 度咧都係會 show 翻出嚟。咁咧，如果萬一個小朋友真係冇用 app 嘅，咁咧其實我哋嘅系統咧係 support 得到你哋編翻一張實體嘅patient copy 出嚟，俾個市民去拎走嘅。咁不過即係你又可以鼓勵下個市民自己去 download 翻個 app 啦。咁因為始終即係你知實體嘅即係patient copy 嘅話，佢可能會唔見啊，又或者唔知塞咗去邊啊，咁又就記唔翻。其實之前你哋提過佢要點樣刷牙、洗牙啊，或者係即係點樣用牙線啊嗰啲嘢啦。咁但係如果佢喺個 app 度咧，佢可以 anytime 都可以撳得翻嚟睇咧，咁其實係最好嘅。咁所以咧就即係到時可能就要麻煩大家咧都提一提個市民，你 download 翻個 app 咧就可以睇得翻相關嘅資料啦。咁你頭先有提過咧，就係做咗 documentation 咧，我哋嘅系統會自動 generate 翻一份我哋叫 program summary 咧上去個 EHR 上面嘅。咁呢份咧就唔需要大家另外再打，你平時打嘅嗰啲 clinical documentation，我哋就會將嗰啲資料直接 generate 咗一份 PDF 噶啦。咁咧，當大家去如果好想睇翻呢一份 record 嘅話咧，咁喺佢嗰個一陣間頭先我哋會一陣間我哋會 show 嗰個我哋嘅系統啦。咁喺左邊 history 係睇到嘅。咁另外，如果入去嗰個 EHR 個 viewer 入邊咧，其實你都係會睇到。咁但係咧，當你 access 個市民嗰個 EHR viewer 嘅時候咧，市民咧又係會經佢嗰個 communication means 咧收翻個 notification。咁咧佢就會知道咧你係會有睇過佢相關嘅 record。咁所以你睇嘅時候咧，咁就即係記得都係根據翻我哋嗰個 principle 啦，就係即係你即係 patient under care 或者你 need to know 你先 access，咁就係會好一啲啦。咁同埋咧就係即係可能如果你需要 access 佢嘅 record 嘅時候，你都可以話俾佢知，我哋話會睇你嘅 record 嘅咁樣啦。咁喺我哋嘅 EHR viewer 入邊咧，其實有除咗嗰個我哋話嗰個 program summary 之外咧，都有其他嘅資料可以睇到嘅，包括咧可能一啲problem diagnosis 啦，咁又或者啲 lab 嘅 record 啦、encounter record 啦、allergy 啦、prescription 等等咁樣。咁而係同 dental 有啲關係嘅咧。咁咧就頭先有講過，就係我哋呢邊你見到 clinical notes and summary 喺嗰度就可以睇翻個 program summary 啦。咁另外咧，其實喺我哋嗰個 platform 嗰度咧，右手邊有個 view 同 add allergy record，喺嗰度撳翻落去咧，其實都可以 redirect 到去我哋嗰個viewer 嗰度睇翻個市民嘅嗰個 allergy record。咁其實咧，我哋就即係強烈建議大家，如果即係知道個市民係有 allergy，又或者即係都唔肯定佢係咪答得到，究竟佢對啲咩係有敏感，又或者佢食緊啲咩藥咧，都可以上翻個 viewer 度睇一睇。咁呢個即係呢個咁樣嘅 checking，又或者係呢一個咁樣嘅做法咧，其實都係一個最好嘅 practice。make sure 咧，大家開藥嘅時候咧，就唔會有一啲 drug allergy 嘅 reaction 啦，又或者你可以 review 翻其實市民而家係食緊啲咩藥嘅時候先開藥就最理想啦。咁另外咧，其實有一啲HCP 咧，其實已經開始 upload 緊一啲 dental X-ray 上去嘅。咁所以如果你哋睇翻即係radiology 嗰個 domain 嘅話咧，其實咧都可以睇到相關嘅 image。咁再之後落去咧，就係完成咗個 payment check out 之後咧，其實我哋仲有一個流程，就係到可能你periodically 咧就會 submit 翻頭先講嘅一啲 payment check out claims 咧上去俾 program office 嘅同事做嗰個 approval 同埋 review 咁樣嘅。咁咧，當你哋完成咗 payment check out 流程之後咧，你就可以喺一個版面嗰度咧去揀翻相關嘅 items，去望一望翻嗰啲 items 係咪正確，有冇嘢需要更改啦。咁如果冇嘅話咧，就可以 submit 翻個 reimbursement 㗎啦。咁 submit 個 reimbursement 之後咧，program office 嘅同事就會 review 翻啦。咁同埋咧就 approve 翻嗰個帳單之後咧，咁之後你就會真係正式咁收到錢。咁呢個咧就係完成晒成個流程嘅時候，咁係我哋系統嘅時候，即係 support 嘅嗰部分啦。咁跟住落去咧，就會做一個 live demo。咁你哋就可以真係親眼咁感受一下，如果係姑娘個 role，又或者係牙醫個 role，咁你哋睇嘅時候，其實係會見到啲咩畫面咧？又或者實質撳嘅時候，你會撳到啲乜嘢掣，或者需要有咩要留意咧？咁樣。咁我而家將時間交俾 Irene 先，咁佢咧就會係飾演嗰個
clinic admin 嘅嗰個 role。咁咧就睇下個診所姑娘實際要做啲咩啦。好，唔該 Fion。咁首先咧，我會 作為一個診所姑娘啦，我會 log in 係入去作為一個 clinic admin 嗰個 account 度先嘅。我扮演呢個 clinic admin 診所姑娘咧，咁就會幫而家呢個 participant 去做 enrollment 啦，之後 take attendance，再幫佢完成埋嗰個 oral hygiene 咁先至再去見。咁登入咗之後入嚟呢個版面咧，就可以去翻 eHealth Plus 呢個 drop down 度揀翻 eHealth Services 啦。咁你就見到藍色，我哋俗稱格仔餅呢個畫面。咁啊見到咧，作為診所姑娘就淨係 access 到3個 function 嘅啫。咁我哋而家就揀 participant enrollment 去開始第一個步驟啦。入咗嚟之後就會見到有 dental PPP program 下邊就係 PDCC，即係我哋今次想幫呢個 participant enroll 嗰個 program 嘅。咁隔離咧有個掣就係 check eligibility 啦。咁呢個咧就單純淨係幫嗰個 participant 去 check 下究竟佢有冇資格去參加 PDCC 嘅啫。咁就唔係真係 enrollment 嘅。咁所以呢個 step 咧係一個 optional 嘅 workflow 啦。咁你可以選擇咧唔撳 check eligibility，直接去開始 enrollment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都想幫嗰個 participant 去睇下佢有冇資格去做參加呢個 PDCC 咧，咁啊而家都可以示範一次俾大家睇下，撳咗入去之後會係咩話？咁你見到入咗去之後咧，有2個 method 去幫佢 check 嘅。第一個就係插卡啦，第二個咧就係自己手打啲 document information。咁我哋而家今次咧就會用手打呢個方法嘅。咁入咗 Hong Kong ID number 之後咧，有一欄就係要入 Hong Kong IC symbol 啦。咁隔離呢度咧都有個掣咧，去教翻你點樣向張身份證度睇翻究竟邊個係個 Hong Kong IC symbol。咁咪跟翻紅色框框呢個位置啦，入翻啱嗰個 symbol。咁之後入埋 date of entry 啦，跟住 participant 嘅名同埋出生日期，揀埋性別，咁之後撳 check。咁入到嚟之後就見到有個 participant information 就係我哋啱啱輸入嘅資料，下邊咧就會有個 eligibility checking summary 嘅。咁頭呢4個 criteria 咧就係一定要符合晒先可以 enroll 入去 PDCC。咁如果其中一個交叉咗嘅話咧，系統就會擋咗你，唔俾幫佢做 participant enrollment 嘅。咁下邊呢2個 criteria 就係分別係 eHealth registration 啦，同埋有冇俾互通同意俾你間牙科診所。咁因為呢2個雖然我哋好推薦，希望個 participant 響嚟診所之前已經做咗啦。咁但係萬一佢漏咗或者未有時間做，咁突然間 enrollment 期間咧，都會有啲步驟去幫呢個 participant 去做呢2個程序嘅。咁拉到落嚟咧，就見到 close 呢個掣啦，咁即係 check eligibility 呢個步驟就完成啦。咁所以就話呢個係一個 optional 嘅 workflow 嘅。咁你突然間咧 start enrollment 都會有同樣嘅版面出現嘅。咁所以而家就正式開始幫佢 enroll 啦。咁就會有個 reminder 嘅 pop up 啦，即係再提醒同事，希望你係提醒咗嗰個 participant 去睇咗啲文件，同埋係願意去參加呢個 PDCC 同埋俾 consent 去參加醫健通嘅。咁撳 yes 咧就其實見翻啱啱嗰個版面，咁都係有2個方式去幫嗰個 participant 去入資料啦。第一個就係插卡，第2個都係手打資料。咁我哋今次都係繼續幫個同學入翻啲資料入去先嘅。咁入完之後咧，撳下一步，咁就會睇翻，其實同啱啱 check eligibility 一樣啦，都係同學嘅資料。之後咧就係啱啱嗰個 summary checklist，見到一樣符合4個 criteria 啦。而呢個同學咧係未參加醫健通，亦都未俾互通同意嘅。咁所以下邊呢度咧都有個 reminder 嘅 message，就話嚟緊要 go through 某啲程序去幫個同學完成呢2個步驟嘅。
咁再撳下一步咧，就嚟到 Step Two，咁就係 eHealth 嘅 registration 啦。咁呢度咧都有個 reminder 話俾你知，其實佢係未登記醫健通同埋未俾互通同意。咁咧下邊呢度咧就有一欄啦，就已經幫你揀咗咧 consent to be given by substitute decision maker 代決人啦，即係因為呢個同學咧就2009年12月31號出世，咁即係喺而家嚟講係未滿16歲嘅。所以就醫健通登記嚟講咧，咁佢係未有資格去自己俾 consent 去參加醫健通啦。咁所以系統 check 到佢年齡之後咧，已經 default 咁樣 pre-select 咗，一定係要由代決人去俾 consent 嘅。咁下邊就係今日 registration 嘅日期啦。咁同埋咧要揀翻個 communication language，因為咧無論係醫健通上面等陣間登記完成咗之後，俾咗互通同意之後，定係 PDCC 佢真係 enroll 咗入去啦，或者之後佢完成咗 consultation 啊，或者 take attendance 等等咧，每一個步驟咧都會收到 SMS 嘅。咁所以咧就要揀翻究竟你 SMS 係即係嗰個家長啦，係想收到咩語言啦？我哋揀中文，咁同埋咧入翻家長嗰個電話號碼嘅。咁再落嚟咧，就會見到互通同意嘅資料啦。咁你呢度系統咧就已經自動咧幫你揀翻係呢間牙醫診所啦，俾個互通同意嘅。因為啱啱提過啦，16歲以下嘅同學咧，佢係未有資格自己俾聲嘅。咁所以呢度就要入翻啱啱講嗰個代決人嘅資料啦。咁都係入翻啲身份證明文件嘅 document number 啦。咁就係入翻個名啦，同埋揀翻究竟代決人同嗰個學生係咩關係咁樣。咁我哋今次就揀父母先，然之後都係入翻個電話號碼。咁mandatory 即係必須要入嘅 field 咧，就淨係呢幾個啫。咁其他啲 title 啊、中文名呢啲咧唔入都唔緊要嘅。下邊嚟到呢度咧，就會有個 declaration message 啦。咁就話作為代決人咧，就係 confirm 咗個關係係可以真係做佢代決人去俾 consent 嘅。咁亦都個代決人已經幫嗰個同學望過晒啲醫健通嘅資料啊，俾互通同意嘅資料都係confirm 要參加嘅。跟住就 tick 翻呢個 message 啦，咁就可以撳下一步。咁就會再有一個 pop up 問你係咪真係 confirm 一定要參加醫健通同埋俾互通。撳 yes 咧，咁之後咧就會見到話個醫健通同埋互通同意係成功登記咗㗎啦，咁所以就可以再落第3個步驟，就係俾 program consent 嘅步驟啦。咁喺呢度咧就首先咧見到係 PDCC 呢個 program 啦，即係呢個同學參加緊，即係 enroll 緊嘅 program。然之後咧就要幫佢揀翻係想 assign 俾邊一個牙醫啦。咁呢度有個 drop down list 嘅，即係呢間牙醫診所嘅參加咗 PDCC 嘅牙醫都可以喺呢度揀翻。咁我哋就今次揀呢個黃牙醫啦。咁揀完之後就會見到係有邊幾間牙醫診所係屬於呢間屬於呢個牙醫去參加 PDCC 嘅。咁跟住咧就俾 program consent 啦。program consent 因為咧未夠18歲，咁所以咧就應該係要由父母或者監護人去俾嘅。呢度有一個 tick box 咧，就話如果你監護人同埋父母咧同上一個步驟嗰個資料，即係俾參加醫健通個資料係一樣嘅話，咁就可以 tick。咁tick 咗之後咧，下邊會見到啦，其實都要入翻啱啱入翻嗰個俾 program consent 嗰個父母嘅資料嘅。咁見到咧，如果 tick 咗嘅話，其實就會帶翻啱啱醫健通入嗰啲資料過嚟呢個版面度。咁但係你話萬一發現同學交嗰張 program consent 上面簽名嗰個人同啱啱幫佢參加醫健通嗰個人唔一樣喎，咁呢個 check box 咧可以唔 tick 嘅。咁唔 tick 嘅話，你就會見到咧下邊呢啲資料咧就會放翻出嚟俾你入翻跟翻嗰個 program consent 上面嗰啲嘢咧入翻落去噶啦。咁我哋而家個情景就假設係兩者都係一樣噶啦。咁我哋 tick 翻個 check box 先。咁呢度咧又有一個
declaration message 啦。咁今次呢個 message 咧就係關於 PDCC，即係睇晒啲 PDCC 嘅文件啦，都係 eligible 去參加嘅。咁 tick 完之後啦，落嚟啱啱我哋見到嗰個俾 program consent 嗰個父母嘅資料啦，都係要揀翻佢個 relationship。咁今次我哋就當係爸爸啦。咁再 confirm 一次，即係佢簽名嗰張 consent 同呢度電腦入嘅資料係一樣嘅。tick 翻呢個 declaration message 之後，再撳下一步咧，咁就會嚟到最尾一個 step confirmation。咁其實咧就係睇翻你由1至3嗰個步驟入嘅資料嘅啫。咁即係由啱啱 participant information 啦，參加醫健通同俾互通同意啦，下邊去 assign dentist 同埋俾 program consent 呢3個步驟都冇問題啦。咁你撳 confirm， 咁呢度就會寫住 enrollment completed successfully， 即係已經成功幫嗰個同學去登記 PDCC 嘅。咁啊，作為診所姑娘咧，完成咗 participant enrollment 之後咧，下邊會有2個掣嘅。咁 new enrollment 就顧名思義，即係想幫下一個新嘅同學去參加 PDCC 啦。咁就會翻去一開始 start enrollment 嗰個版面嘅。咁如果你想繼續幫啱啱 enroll 咗呢個同學咧，去繼續做take attendance 啦，同埋填翻問卷嘅話，咁你可以揀 close。咁就會翻嚟藍色呢版格仔餅呢度，咁就可以正式幫嗰個同學咧去 take attendance 噶啦。咁就會入翻嚟 health profile 呢個步驟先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都係有2個 method 可以揀，一樣係手打 message 啦，或者係手打啲資料入去啦，或者係插卡入去嘅。咁我哋都係手入翻嗰個 ID number 先，之後撳下一步啦。咁而家入到嚟呢個版面咧，就係 clinical documentation 嘅。咁你要見到呢個新 enroll 入嚟嘅同學仔上面嘅 personal information 啦。咁隔離就係啲 quota，即係佢係未洗牙啦，亦都未做過 dental examination 嘅。咁 take attendance 嘅話咧，就係響呢個右上角呢個掣啦。咁撳咗入去之後咧，就會見到都係同樣有2個方法去 take attendance 嘅，一個咧就係插卡啦，另一個咧就係收 one time password。咁你見到咧，其實呢個電話咧就係我哋啱啱一開始 enrollment 入嗰個參加醫健通個電話號碼嚟嘅。咁所以收 SMS 嘅話咧，都要留意翻，如果等陣間enrollment 入嗰個電話號碼係要收到 one time password 去 for 你登記啦。咁當然我哋最建議最 seamless 嘅方法咧，都係由頭到尾都係插卡，咁就唔需要手入咁多資料，同埋都唔會咁容易出錯啦。咁而家就等一等個密碼嚟先。咁收到密碼入翻之後撳 confirm，咁你見到咧就 attendance 就已經 take 咗㗎啦。咁啊係今日咧3月12號。咁就會見到有新一欄嘅 record 寫住 consultation 係今日日期。咁第一個 tick 咧 attendance 嗰度咧就會已經完成咗，所以係一個綠色 tick 嚟嘅。咁之後我哋就想幫嗰個同學咧去入翻啲 questionnaire 嘅答案。咁可以撳第2個 tick 入去 clinical note。入嚟之後咧就會見到診所姑娘就淨係 access 到一個 tab 就係 oral health questionnaire 嘅。咁按翻同學交俾你嗰個問卷啦，手動幫佢入翻啲答案入去嘅。咁入晒之後咧，撳 save draft，我就話俾你聽 save successfully 㗎啦。咁出翻去呢個 clinical documentation 嘅版面，你就見到第2個 tick 咧，clinical note 呢度咧就話 draft save，同埋一個黃色 tick，即係佢嘅程序未完成，不過咧有部分資料已經 save 咗。咁作為診所姑娘咧，就嚟到呢一步幫呢個同學做嘅 clinical documentation 就嚟到呢度。咁我將時間交俾 Henry 作為牙醫繼續個 patient journey。好，個 Irene，咁等我 share 個 screen。你搶。
好，咁咧當我哋 Kin and Min 咧幫我哋小朋友做咗登記啦，同埋做咗呢個 Oral Health Questionnaire 之後咧，咁牙醫咧就可以正式去幫即係小朋友做啲牙齒檢查啊，或者去做洗牙等等。咁我哋咧都係同翻同一個系統啦。咁我哋喺呢度以一個牙醫嘅身份登入。好，今日入到嚟之後咧，我哋首個牙醫咧，其實我哋俾 Kin and Min 睇到嘅嘢咧係會多啲嘅。咁咧喺我哋呢個版面咧，左上角時就係我哋嘅 EHR viewer 啦。咁上面咧就正如之前所講咧，牙醫可以睇到病人嘅一啲記錄嘅。咁而右手邊嘅 eHealth 咧，就係我哋今次呢個 Dentally Program 嘅主要入口。咁就喺呢個 eHealth under eHealth Service 咧，我哋撳入去。咁我哋就會見到我哋呢個主目錄㗎啦。咁 as 一個牙醫咧，其實有4個大嘅 function 可以access 嘅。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個 report center 啦。咁之後我都會同大家簡單講係會有啲乜嘢 report 可以睇到嘅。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個 clinical functions 啦。第三咧就係其實as 一個牙醫咧，其實都可以幫 participant 咧去做 enrollment，又或者咧去幫學個 profile 做一啲修改咁樣嘅。咁最後咧就係可以咧牙醫as 一個牙醫咧可以做一個payment 嘅submit 嘅 reimbursement 啦。咁將我哋做到嘅嘢咧就submit 俾PO 咁去做批錢嘅動作嘅。咁我哋而家咧就首先試下撳入去呢個 clinical functions。咁咧可以選擇刷卡，又或者咧去入翻嗰位 participant 嘅身份證號碼啦。好，咁我哋就正式入到嚟我哋呢一個health profile 嘅版面。咁咧喺呢度都簡單講下我哋呢個版面個結構其實係點樣啦。我哋右上角咧呢個view and energy 咧，其實就係俾牙醫咧去撳翻入去個 view 啊，睇一啲我哋 participant 嘅一啲過去嘅病歷記錄嘅。咁而左上角呢一度咧就係講緊而家呢一位青少年咧究竟 outstanding 有幾多個 quota 喺手，可以做到啲乜嘢同爭到啲乜嘢錢。咁另外左下角呢度咧就有個 clinical teams，咁就咧顯示翻咧而家究竟其實咧我哋有幾多個人係處理緊呢一個 participant 嘅一啲program 嘅運作啦，咁包括當然自己啦，同埋咧有我哋dental hygienist 等等。好，咁咧我哋喺呢一個 clinical progress 咧，我哋就睇得翻頭先我哋Kin and Min 咧幫呢位小朋友咧做咗嘅一條 record 嘅，咁包括就係個 attendance 啦，同埋咧我哋頭先做咗個 oral health 嘅 questionnaire。咁我哋呢度撳入去咧。我就可以睇得翻咧，我哋頭先Kin and Min 咧幫呢個小朋友入咗嘅一啲資料嘅。咁另外咧，我哋下一步咧就係要填一啲 assessment 啦。咁我哋咧呢度咧就可以咧打翻我哋需要入嘅資料啦。咁大家見到咧左上角呢度咧有可能有一啲星星嘅。咁呢星星嘅意思咧，其實就係代表呢啲 field 係 mandatory 一定要填嘅。咁如果冇填嘅話咧，我哋系統就會提示翻大家記得填翻咁樣。咁然之後咧，就係嚟到我哋呢個 dental charting 啦。咁咧其實喺即係我哋呢個 program 入邊咧，我哋所有嘅 participant 咧嗰個 age 咧都一定要係13至17歲啦。咁我估計咧，大部分嘅小朋友喺呢個年紀咧，就應該已經甩晒佢嘅乳齒㗎啦。咁所以右上角咧，呢度有一個pass key，就叫做 no primary dentation。咁我哋撳入去咧，我哋咧嗰啲乳齒咧就會幫大家 record 晒即係已經甩咗啦咁樣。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正式入我哋呢棚牙嘅狀況啦。咁例如呢一位小朋友咧，佢嗰啲智慧齒都可能俾人剝晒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入，譬如 let's say 呢個係 missing for any other reason 啦。咁啊入翻之後咧，撳完呢個 tube 18，第二隻 tube 28、38同48。
咁我哋咁樣撳咧，其實就已經可以 mark 晒我哋呢啲牙齒嘅啲狀態啦。咁然之後咧，可能經過咗我哋即係 assessment 之後，可能我哋發現Tube 11可能有爛牙喎。咁我哋咧就可以揀 Tube 11啦，之後揀翻呢個 condition status。咁大家就見到咧，呢一隻 Tube 11咧已經 mark as 一個爛牙㗎啦。咁爛牙其實都可以好多種㗎嘛。咁咧我哋咧呢度亦都有唔同嘅 type 俾大家揀嘅，包括 coronal 啦或者 root 啦。咁另外咧，亦都可以有呢個 surface 咧，係俾大家入翻嘅。咁而呢一個 surface 咧，我哋呢個 field 咧係唔係 mandatory 嘅，即係換句話説咧，牙醫們其實可以即係按照自己嘅需要咧，可以填或者唔填都可以嘅。好，咁好啦，咁另外咧就我哋發現除咗Tube 11之外咧，可能其他牙都係完好無缺嘅。咁我哋咧就可以撳翻 sound，然之後咧按順序入翻。好，咁大致上咧呢個 dental charting 咧就已經完成咗㗎啦。咁下面咧會有一啲display 咧俾大家睇翻嘅，例如咧我哋如果係入咗一啲 caries 嘅狀態咧，我哋喺呢度咧會 group 一個叫 dental problem。咁你見得翻我哋頭先入嘅 Tube 11，咁咧我哋見到呢個係 caries，咁個 type 咧就係 coronal 到 surface M 咁樣。咁另外如果即係牙醫們可能見到有一啲 problem 喺我哋呢度。揾唔到相關可以入嘅radio button 喎，咁可以點做咧？我哋呢度有一個叫做 add other problem 嘅 new item 啦。咁我哋咧呢度咧可以入翻一啲狀態，咁而呢一啲condition status 咧就係可以以一個 free test 嘅形式去進行嘅，例如。可能見到牙有啲發炎係啦，咁呢個 tooth number 或者 surface 我哋都可以唔填嘅，不過咧我哋就即係以呢個方式咧就記錄咗呢位小朋友嘅其他牙齒狀況。好，咁再到下一步咧就有翻我哋呢個DMFT 嘅 tables 啦。咁咧喺左邊呢個大嘅 DMFT 咧就係講緊一啲恆齒嘅即係一啲caries 啊、missing 啊或者 filling 嘅狀態啦。另外右手邊咧呢個就係講緊乳齒嘅。咁咧系統咧會根據頭先我哋入嘅一啲資料咧，其實自動就會幫你計翻呢啲數字㗎啦。咁另外咧就係關於我哋嗰個嘅 basic periodontal examinations。咁我哋而家呢個 PDCC 嘅計劃咧，其實即係因為小朋友係13至17歲啦，咁所以咧我哋即係有一個 program requirement 咧，我哋入一個叫 simplified basic periodontal examination 都可以㗎啦。咁我哋做嘅方法咧，其實都係講緊 tooth 用翻一啲 index tooth，例如16啊、11啊、26啊等等咧，去表示翻嗰6個 session 嘅狀態嘅。好，跟住落嚟咧就係講緊嗰個 plaque control 嘅一啲 conditions 啦。咁假設呢度係 fair 啦。咁另外咧，我哋最後一個 block 咧，呢個係個 optional 嘅 field 嚟嘅，咁就係可以俾牙醫咧入一啲頭先未入到，但又好想入嘅嘢喺呢個 Kingdom Looks 嘅部分咁樣。咁呢度留意翻咧上限咧就得5000字嘅啫，咁同埋咧就只可以入英文嘅。好，咁完成咗 assessment 之後咧，我哋牙醫們咧可以按照大家嘅需要咧去選擇做唔做 X 光啦。咁不過咧，我哋呢個 program 嗰個即係包含嘅 subsidized 嘅 items 咧就唔包 X-ray 嘅。但係如果想 maintain 翻一個完整嘅 record 咧，我哋呢度 support 牙醫去入一啲 X-ray 嘅記錄啦。例如我哋頭先咧Tube 11咧就應該可能有啲爛牙啦，咁我哋可能照翻張 periapical X-ray 啦。打翻原來咧照完 X-ray 之後就發覺原來呢隻牙咧即係係有爛啦咁樣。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去到我哋嘅 management 啦。好，咁第一個部分咧就係呢個叫 risk level and recommendation。咁我哋系統咧會根據翻我哋頭先入嘅資料咧去計算翻兩個 score 嘅，一個就叫 caries risk level 啦，第二咧就係 period risk level。咁咧呢度亦都有一個藍色感嘆號，就係講緊咧如果我哋有呢一啲即係嘅 caries risk 係 high 嘅，我哋 recommend 會做啲咩咧？例如原來 high 嘅話，我哋要 recommend 做一個每6個月要做一次 full mouth forward 啦，diet analysis 啦，同埋照翻張 X-ray 嘅 bite ring 等等咁樣。好，咁跟住咧，我哋 treatment 咧，我哋就有兩種嘅。一種咧就係我哋呢次 program 咧所subsidize 嘅一啲 items 啦，例如咧就係一啲 scaling 啦，或者一啲 scaling 加 topical fluoride。
第二個咧就係一啲 self-finance 嘅 treatment，例如如果我見到即係呢個小朋友隻有 caries 喎，咁我哋想呢度幫佢補翻，咁咧我哋呢度可以揀翻我哋做咗嘅啲 treatment。咁不過留意翻咧呢一啲items 咧，我哋即係我哋呢次嘅 program 咧就唔會有 subsidize 啦。咁不過咧可以喺呢一度記錄翻一個完整嘅一個 medical 嘅 record。好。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到我哋嗰個 oral hygiene instructions 啦。咁咧牙醫們可以按照即係你哋專業嘅判斷咧，去俾翻一啲即係相應嘅oral health 嘅 instructions 啦。咁另外呢度咧，我哋亦都有一個supplementary 嘅 information 嘅。咁就講其實可能喺乜嘢情況下，我哋需要俾一啲咩 recommended嘅嘢咧，例如原來嗰個小朋友唔係用有 fluoride 嘅牙膏去刷牙咧，咁我就提下佢記緊你要每日刷2次牙，而用呢個含氟化物嘅牙膏咁樣。好，咁去到最後嗰一部分咧，就有我哋嘅 medications 啦。咁呢度咧，牙醫們可以入翻一啲開咗嘅藥啦，例如可能我哋開咗一啲止痛藥。咁我哋入完日子同埋嗰個dosage 嘅 instruction 之後咧，我哋系統會幫你計翻咧總共要派幾多藥嘅。好，咁大致上咧我哋要入嘅 record 咧就完成㗎啦。咁之後咧喺右下角咧，我哋會見到有2個掣嘅，一個咧就係 save draft， 第二個咧就係 sign off。咁 save draft 咧顧名思義咧就係我哋可以俾牙醫即係搞到一半我出翻去，咁 save draft， 咁咧我哋之後入翻嚟咧都照見到嘅。咁第二個咧就係 sign off。咁當咧牙醫check 過我哋所有入嘅嘢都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撳 sign off， 咁就正式咧完成咗今次呢一個嘅 consultations。好，咁當我哋撳完sign off之後咧，系統就會提示翻我哋記緊要去做 payment check out。如果唔係咧，我哋呢一條嘅record 咧就唔會 submit， 即係唔會俾牙醫喺之後嘅步驟度 submit 到 claim 去問PO claim 翻錢嘅。咁另外順帶一提咧，其實我哋呢一個系統咧，除咗 support 牙醫去做一啲 documentation 之外咧，亦都 support 一個 dental hygienist 去做嘅。咁不過咧 dental hygienist 嘅權限咧，佢就只可以得 save draft 嘅啫。咁換句話說咧，我哋最後咧都需要牙醫咧以牙醫嘅身份係 sign off 翻呢張 consultation， 咁先至叫做正式還牙。好，我哋入到3年之後咧，我哋就會見到頭先嗰個黃色嘅 tick 咧，而家就變咗綠色 tick 啦，就代表咧我哋整張嘅 clinical notes 已經完成咗。咁跟住落嚟咧就要入payment check out， 係啦。咁咧喺呢個版面撳到落去之後咧，我哋就會顯示翻一啲詳細資料啦，例如即係呢位 participant 係幾時嚟㗎？佢做咗啲乜嘢嘅 service 啦。另外咧就喺右手邊呢個 participant copayment 咧，其實呢個價錢咧就係咁多位喺之前 enrollment 入嘅時候嗰個價錢嚟嘅。咁例如咧呢一個sample咧就係我哋洗牙咧就會收150蚊啦，同埋做埋我哋頭先嘅 full dental examination 啦。咁其實就我哋成個 program recommend 嘅200蚊。咁不過如果牙醫們咧想即係調低呢個價錢咧，我哋都 support 嘅。例如我哋今次唔收150蚊啦，我哋可能收50蚊啦。係啦，咁咧之後咧，我哋個系統就會記錄咗今次 participant 嘅 copayment 咧，我就會變翻呢度就變咗50加50，即係100蚊。咁另外咧，如果牙醫想喺呢度記錄翻一啲 additional charging， 例如頭先我哋幫嗰位小朋友咧補咗隻牙喎，咁我哋可以喺呢度收翻500蚊。咁咧我哋系統都 support 嘅。咁檢查完呢度大致細數都冇問題咧，呢度 take 翻一個 checkbox， 然之後撳 save 咧。咁我哋呢個 clinical function 咧大致上咧就完成嘅啦。咁當我哋撳完呢個 payment check out 咧，其實我哋系統咧就會將我哋即係今次嘅 data 咧去推送翻俾我哋醫健通即係 viewer 啦，咁以至我哋牙醫咧日後只可以睇翻之餘咧，其他嘅 healthcare professional 都睇到嘅。咁另外咧，小朋友亦都會收到喺我哋嘅 eHealth app 咧
睇得翻我哋今次做即係今次呢個 program 咧參加過嘅一啲 service 啦。咁而喺之後嘅6月咧，亦都會睇得翻牙醫俾佢一啲 oral health instructions。咁不過咧除此之外，如果嗰位小朋友又或者即係家長有需要嘅話，又或者牙醫好想嘅話咧，其實我哋系統咧係 support 牙醫編翻一張 patient copy 嘅。咁點做咧？我哋 click 翻去頭先嗰個 Keynote 啦。咁喺右上角咧有一個叫 Letter 嘅 button。撳到入去之後咧，其實我哋有4個選項嘅。咁頭2個咧就係講緊中英文版嘅 patient copy 啦。咁之後咧亦都有一張 referral letter 同埋 general letter 可以俾牙醫答嘅。咁例如今次啲小朋友想要一個中文版嘅 patient copy 啦，咁我哋呢度咧系統會幫之前牙醫入嘅嘢咧 copy 咗嚟呢個版面，例如 assessment 係啲乜嘢啊，我哋附加咗啲乜嘢嘅 treatment 啦，同埋有啲咩嘅 oral hygiene instruction 俾咗。咁另外如果牙醫咧想喺呢度打翻一啲附加資料咧，都可以嘅。咁檢齊冇問題咧，我哋就呢度會見到一份 PDF 嘅檔案啦。咁牙醫咧就可以睇完冇問題咧，喺右上角呢一個 printer 嘅編製咧，咁就可以將呢一個報告咧，可以俾翻各位睇小朋友。好，咁大致上咧，呢個clinical 嘅 function 嘅流程咧，就完成㗎啦。咁咧，當我哋完成咗之後咧，我哋仲需要去 cam 錢㗎嘛。咁咧，其實即係我都話咧，可以即係可能喺個 schedule 上咧，可能規劃1日或者2日咧，去處理翻呢一啲 claim 嘅程序嘅。咁係大致上係點做嘅咧？咁我哋出翻去我哋呢個主目錄，咁喺右下角有一個叫 payment and charging 嘅。咁我哋撳呢個 submit reimbursement，咁我哋就呢個版面咧就會將咁多位喺即係嗰個月做咗一啲嘅records 咧，去group 起，然之後咧我哋可以睇翻右手邊呢度 details，咁就會見到原來我今個月咧我幫2位 participant 咧去即係參加咗呢個dental PP 嘅 program 啦，PDC 嘅 program 啦，幫佢哋實咗牙啦，咁所以咧總共咧我哋就可以 claim 到200蚊。好，咁左下角呢個撳 submit，然之後咧喺呢度揀翻相應嘅銀行戶口咧。咁我哋呢一條即係我哋呢個月做咗嘅嘢咧，我哋就會就會 submit 咗去program office 嘅同事。咁等 program office 同事審批完咧，就會將嗰個政府嘅 subsidies 咧去轉翻去有咁多位頭先入嗰個銀行戶口噶啦。好，咁大致上咧嗰個流程就係咁。咁另外咧，左上角咧，我都想同大家介紹一個 functions 嘅，就係我哋嘅 report center。咁作為牙醫咧，其實有2款嘅 report 咧可以睇到嘅。咁第一個咧就係participant enrollment list，呢個咧就係講緊有啲乜嘢嘅 participant 咧係 join 咗呢個 program 啦。第二個咧就係嗰個reimbursement report。咁呢個 report 咧，其實咧佢就會呈現翻咧，即係我哋究竟有啲乜嘢嘅 records 咧係要 claim 錢啊，個狀態係點樣啊等等。係啦，咁大致上咧嗰個流程就係咁樣噶啦。咁咧我哋今日嘅 live demo 咧就去到呢度。Beyond 有冇補充？跟住去到我哋會講少少關於我哋嘅 common inquiry 嘅問題咁樣。咁咧都有一啲 information 想 share 翻俾大家，跟住我哋先至會落去Q&A 個。咁大家如果諗到啲咩問題，而家可以開始打定，咁我哋一陣間就會一次過回答大家。咁首先就講一講，就關於頭先有提過嘅代決人啦。因為我哋參與呢個計劃嘅青少年咧，就係13至17歲啦。咁13至17歲嘅青少年咧，喺我哋醫健通嘅呢個系統入邊咧，其實細過16歲就要有一個代決人，先至可以幫佢俾到嗰個參與同意啦，同埋嗰個互通同意咁樣嘅。咁而實際有咩人可以成為嗰個小朋友或者青少年嘅代決人咧？就係可以喺翻 eHealth 個網頁都揾到嘅。咁一般嚟講就係家長啦，又或者 legal guardians 咧都係可以。咁其他嘅嗰啲咧，我就唔逐點 go through 啦。不過你有興趣可以睇翻呢個 PowerPoint，或者上翻我哋 eHealth 個網頁嗰度睇翻最詳細嘅資料。
咁第二樣嘢咧就係關於頭先我哋喺 demo 嘅時候咧都 show 咗關於如果個小朋友完全係未 join eHealth 個流程啦，咁而如果萬一佢其實係已經 join 咗 eHealth，不過只係未俾互通同意你哋嗰個機構嘅話咧，咁咧我哋個系統都係 support 得到，淨係俾 sharing consent。咁同埋咧，我哋咧就係會除咗嗰個小朋友自己，即係小朋友如果係要自己，即係比如話佢大過或者等於16歲，佢需要自己俾嗰個 consent，我哋係 support 啦。又或者咧係細過等於16歲，佢家長幫佢俾個 consent 咧，我哋都一樣 support。咁我哋就會因應住嗰個小朋友嗰個年歲，我哋就會出現唔同嘅畫面，你跟住入翻咁就可以噶啦。大家唔需要特別去記住㗎。係啦，總之根據畫面佢提示你嘅，你照認就可以噶啦。咁頭先有講過話，淨係俾 sharing consent 就可以啦。好，跟住就講翻個 access right 啦。咁頭先同事其實喺個 demo 嗰度都有提過噶啦，就係個 access right 方面咧，喺 clinical documentation 嗰部分，clinic admin 嘅同事咧就可以去到 call oral health questionnaire。dental hygienist 咧就可以咁多個 tab，除咗 medication 都可以去得到。咁 dentist 咧就咁多個 tab 都去得到之餘咧，就可以 sign off 埋嗰個 consultation 咁嘅。咁另外之前咧都有即係牙醫同事問過咧話啊，如果可能嗰個小朋友佢今日突然間可能有啲原因，咁佢或者佢需要 antibiotic cover，唔能夠咧做完 dental examination 之後咧直接洗牙，咁個系統可唔可以容許我第二次嚟到先完成嗰個洗牙嘅療程？上一次入咗嗰個 dental examination 先啊，咁係可以嘅。我哋咧其實嗰個流程上面咧都一樣係你完成咗 dental examination，一樣可以 sign off，一樣可以 claim 錢啦。咁而下一次嚟到，咁咧一樣係撳翻 attendance，撳翻個 clinical documentation，跟住入翻去我哋嘅系統咧，其實我哋係會自動幫你去將唔需要再重入嘅嘢咧，可能係點咗，又或者話俾你知係唔需要再入。咁咧只係需要入翻可能 management 入邊揀翻你 provide 咗啲咩 treatment。跟住再 sign off 翻，咁就可以完成到呢一個洗牙嗰個流程，亦都可以 support 到嗰個payment check out 噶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話要將嗰個流程係分開咗2次做，其實我哋系統都一樣係 support 到。好，咁咧其實頭先講嘅嗰啲嘢，你話再有一啲其他問題，或者會唔會有啲相關嘅文件可以睇得翻咧？我哋嚟緊咧都會有 user manual 啦。咁無論喺 eHealth 你見到右下角嗰個 landing page 咧，入到去右下角嗰度咧有一啲 user manual 可以喺度 click 翻啦。又或者咧喺我哋嗰個網頁，即係衛生署嘅嗰個關於呢一個計劃嘅網頁嗰度咧，都可以揾得翻相關嘅文件。而 training video 咧都會放上網，咁所以係唔需要擔心咧，就係話啊，今日可能有啲嘢聽唔清楚，又或者有啲更加多其他唔同嘅 flow 想了解多啲，咁其實都可以 refer 翻相關嘅文件嘅。好，咁跟住落去咧，我哋就會去到 Q&A 呢個部分㗎啦。咁咧，可唔可以俾我 share 開個 mouse 咁樣？我哋由第一個問題盡量開始答翻大家下。咁咧有同事問咧就係關於究竟點樣幫診所姑娘去 apply admin account？咁咧呢個問題咧就有2個部分要做嘅。首先咧，診所姑娘要喺 eHealth 嗰度登記咗一個 account 先。咁呢一個咧，一陣間可以我哋邀請翻 registration office 嘅同事再補充，不過我答晒，跟住再等佢哋幫手答啦。咁而佢有咗個 eHealth account 之後咧，你咧就可以幫佢申請翻喺我哋計劃入邊嘅一個 admin account。咁嗰一個部分咧，就應該係要我嘅理解就應該係要填翻張表，跟住俾 program office 嘅同事，跟住先至可以申請到嗰個 admin account 咁。咁咧，另外咧就係關於我哋嘅系統係咪可以有一個中文嘅版面俾診所姑娘用咧？咁現時咧，其實我哋淨係可以 support 得到英文嘅啫，咁所以暫時就淨係得英文嗰個界面啦。咁
跟住我答晒相關嘅問題，跟住再邀請可能其他嘅同事幫手解答一啲同衛生署嗰個網頁有關嘅嗰啲答案同埋想問下，我唔清楚邊個？佢話會唔會有一張 statement after submit reimbursement？你意思係嗰個 submit 咗 reimbursement 診所嗰個同事係咪睇得翻？係咪意思啊？如果係嘅話咧，其實可以喺我哋頭先有提過咧嗰啲相關嘅 reports 嗰度可以揾得翻。又或者咧，其實喺我哋個界面嗰度咧，你可以揾翻 reimbursement 嗰部分咧，其實都可以睇到啲 breakdown 㗎。咁所以喺嗰一度可以睇到。咁就答咗。碌佢上去，唔好意思。reimbursement 嘅流程咧，暫時淨係可以俾牙醫去做嘅啫，係啦，呢個問題都可以先。醫健通點樣可以見到 eHealth 呢個？咁咧就其實你喺登記醫健通之後咧，其實你就應該係會我哋簡單嚟講就係會裝咗一個叫 Elsa 嘢。其實喺你嗰個 desktop 嗰度咧，你會見到一個 eHealth 嘅 icon 嘅。咁撳翻個 icon 咧，你就可以入翻去我哋 eHealth 個畫面啦。咁入完去 eHealth 個畫面咧，其實上面嘅嗰個 menu 嗰度咧，你就可以揀到 eHealth Plus。咁如果你而家未見到係正常嘅，因為其實我哋未俾相關嘅 role group 嚟，所以你而家係會見唔到嘅。即使你已經登記咗，到遲一啲真係個 program go live 之前咧，其實我哋就會俾翻相關嘅 role group你就會見得到喺個 menu bar 度咧見得到嗰個 item， 跟住你就可以揀得翻，跟住 click 得到入去我哋頭先講嗰個系統入邊登記相關嘅嘢。咁所以而家見唔到咧，唔需要擔心，係正常嘅咁樣。係啦，關於簽嗰個consent 個問題，究竟係咪需要個代決人一定在場？嗱，有兩部分啦，就係關於嗰個eHealth 嗰個 consent。eHealth 嗰個 consent 個部分咧，因為佢嚟到嘅時候俾個 consent 嘅，咁所以嗰部分咧其實係要個即陪同人喺度嘅嗰個 eHealth 個 consent。但係 program consent 咧，因為佢本身應該係簽咗張實體紙，咁嗰張實體紙咧，理論上佢已經簽咗名先嚟到㗎。咁所以喺 program consent 嘅層面咧，佢唔喺度都得。即係比如話咧，就係可能媽媽陪佢嚟，但係爸爸簽 program consent 咧，係可以完成到嗰個 enrollment 嘅流程嘅。即係媽媽俾 eHealth consent，爸爸簽 program consent 係可以嘅。即係爸爸冇出席喺嗰個，即係冇出現喺個診所係可以嘅。至於啲文件嘅要 keep 幾耐咧？呢個可能一陣間邀請翻衛生署嘅同事幫手解答咁樣。payment check out 嗰度咧，我哋係 allow 診所嘅姑娘，又或者係牙醫去做都係可以嘅，所以唔一定要牙醫去做嘅佢 payment check out。牙醫係咪必須要打排版？我嘅理解就係咪一定要做個 clinical documentation 啦，係一定要嘅。如果唔完成頭先我哋講話個 attendance 又或者嗰啲 clinical documentation 咧，係 proceed 唔到落去做嗰個 payment check out 嘅。咁所以咧前面嗰部分係必須要完成咗前面，跟住先至可以做到 payment check out 嘅。係啦，關於嗰個共付額嗰度，其實咧就係、我知道大家去參加個計劃嘅時候咧 enrollment 都已經係填寫咗你哋本身係入咗幾多錢 co-payment 咁樣。咁如果個 co-payment 你本身 set 咗嗰個你 payment check out 嘅時候都係俾翻個錢咧，其實就係會根據你原本 set 個價錢去即係 generate 個 SMS， 你亦都應該理論上診所姑娘係收翻你哋標價嗰個價錢咁樣。咁如果你話喺嗰刻，你覺得個市民好似
有啲特別嘅需要，你好想即係等佢唔使俾咁多錢喎，你自己調低咗喎。咁咧呢個係你哋喺自己診所嘅決定嚟嘅。咁喺系統上面咧，我哋冇特別再幫你去處理，你收少咗嗰個病人嘅嗰筆錢。即係譬如話，原本我 set 咗係200蚊，但係我今次只係決定收100蚊。咁另外嗰100蚊咧就即係其實係你仗義咁樣俾咗個 discount 阿市民嘅啫咁樣。report 入面睇到咧，應該係講嘅。係啦，我見到有同事問咧，就係話關於啲 report 入邊睇到嘅 record 係咪可以 generate 翻啲 files 出嚟 reference？我諗有兩個層面啦，一個層面就係講緊你個 clinical documentation 嗰一個，你係咪可以 print 翻出嚟？係可以嘅，你哋係可以喺即係左手邊嘅 history panel 嗰度 print 翻出嚟嘅。咁第二個層面咧就係講緊你如果係關於 payment 嗰部分。payment 嗰部分咧，我哋都會喺頭先同事 show 咧嗰個 report center 嗰度咧，其實你可以編翻啲相關嘅file 出嚟，你可以攞嚟 cross check 翻。其實你哋個系統，可能你自己診所都有個相關嘅系統去入翻啲相關嘅記錄噶嘛。咁你 cross check 翻同我哋嗰個係入嘅係咪一樣咧？咁係有嘅。咁所以我理解，如果 documentation 嗰個層面，又或者 payment 嗰個層面咧，其實都可以有翻相關嘅 report 俾翻大家。醫同事係阿 Min，嗰個見到嘅嘢係咪都係相類似？其實就係俾咩 role group 嚟嘅啫。如果你話其實我一次過做晒 participant enrollment、attendance、做 documentation 等等咧，其實係 support 得到嘅。因為其實 existing 咧本身牙醫都可以做到呢件事㗎，即係你本身都已經唔需要特別再 assign 多個 role group 俾你咧，你本身都可以做晒頭先所講嘅嗰啲流程。同學登記咗申請咗醫健通，登記呢個系統，即係參加呢個計劃嘅時候，可唔可以已經填晒個問卷？等嗰個姑娘唔使再當場輸入咧？呢個我哋會考慮嘅，我哋之後再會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再之後再優化個系統，希望可以做到呢啲事啦。實體嘅 consent 呢個問題，我哋一陣間喺俾衛生署嘅同學再。嘅同事再答翻關於實體嘅 consent， 可能或者關於個網頁上面嘅介紹，咁到時一拼過再答大家啦。關於係咪要將嗰個牙醫，即係 dental hygienist 去 link 佢嗰個 clinic 咧？理論上其實你參加個計劃嘅時候咧，你應該要遞埋相關dental hygienist 佢即係點咁講？你牙醫本身用 professional role 去參加呢個計劃啦。咁咧，如果你可能有一啲dental hygienist 會幫你手完成呢個洗牙嘅療程嘅話咧，咁咧你係會一拼過submit 埋呢一啲咁樣嘅 application form 俾 program office 嘅同事，咁到時咧我哋喺系統嗰度咧就會俾翻嗰個 access right，知道呢一位牙醫下邊可能有幾多位 dental hygienist support 佢做呢一個洗牙嘅即係療程嘅，咁我哋就會加翻佢落去你嗰個 account 嗰度，咁咧嗰位牙醫dental hygienist 咧就可以幫你去完成嗰啲相關嘅療程咁樣，或者做翻相關嘅 documentation 咁樣。嗱，有同事問咧，就係問嗰個 admin 嘅 role 係咪可以睇得到晒牙醫所有 reimbursement 嘅 record， 定係每位醫生要睇翻自己嘅 record？ 咁咧呢個都好嘅問題。我哋咧其實有唔止一款 report 嘅，一款咧我哋叫做 reimbursement report， 有一款咧叫 payment checking report。咁咧 reimbursement report 咧就係俾翻嗰個牙醫自己去睇翻自己嘅嗰個 record 嘅。咁而 payment checking report 咧就係俾 admin 嘅同事去睇晒喺佢嗰個醫療機構嗰度咧嗰啲牙醫嘅所有 payment 嘅 record。
咁所以咧就 depends on 你覺得邊個 role 嘅同事需要 access 邊一份 report 咧？我哋可以因應翻個需要，再去 assign 翻啲相關嘅 role 俾你哋，咁你哋就可以睇到相關嘅 report 咯。有同事問咧，就係、問究竟病人走之前要去到完成到邊個步驟？即係我嘅理解就係喺系統上面要即係 complete 到去邊個部分啦。我哋就建議咧係完成埋 payment check out。即係比如話佢洗完牙，你做完 documentation 之後，因為佢會即係你做埋 payment check out 咧，其實佢會收到嘅 SMS 嘅。咁咧喺嗰一刻，如果佢收到嘅 SMS，知道嗰個價錢同你哋本身喺診所姑娘同佢收嘅嗰個錢係一樣咧，咁就最清晰啦。咁所以我哋嘅建議咧，就係喺佢離開診所之前，最好咧就完成去到 payment check out 嗰部分，最理想啦。有同事問咧，就係話可能嗰個負責做 clinic admin 嘅嗰位同事，原來其實係另外一位牙醫幫手負責埋嘅喎。咁佢可唔可以睇另外一位牙醫咧？咁樣，我哋系統咧其實係容許佢喺嗰個 program 即係 enrollment 嗰個時候咧，去揀你嗰個診所旗下嘅嗰啲牙醫嘅。咁當然 depends on 你 log in 嘅時候嗰個 account 係咩啦。如果你本身 log in 嘅時候已經係嗰個牙醫嘅 account 咧，咁咧其實佢就 default 係會出翻個牙醫嘅。但係如果你 log in 嘅時候嗰個 account 係一個 admin 嘅 account 咧，其實我哋就會 allow 去揀嗰個診所旗下嘅嗰個牙醫。咁所以其實都 depends on 你哋 log in 嘅時候嗰個 log in 係乜嘢。咁所以呢個問題就係啦，就真係有啲 dependency 喺呢個問題。檢查牙齒嘅時候係一個牙醫，洗牙係另外一個牙醫，可唔可以？我哋嗰個計劃咧，其實就建議大家係用翻同一個牙醫去完成晒同一個療程。咁當然，萬一如果真係可能突然之間牙醫有事病咗，或者有啲咩事，佢真係唔可以完成晒嗰個療程咧，可能就要聯絡翻program office 嘅同事再去跟進。有同事問就係話，病人係咪一定要足13歲先至可以登記呢個計劃？13歲咧，我哋喺嗰個系統嘅設計入邊咧，就係講緊嗰一年，即係佢嗰一年嗰個生日會去到13歲，我哋就可以登記呢個計劃㗎啦。係啦，有同事又問咧，如果可能嗰個小朋友除咗我哋個系統或者我哋嗰個計劃咧 subsidize 嗰啲療程之外，佢仲有啲其他嘅療程需要做，比如話就係可能補牙啊，又或者要剝牙等等，咁係或者佢要下一次再翻嚟先做，究竟係咪一定需要入翻我哋系統咧？咁咧個答案咧就係唔一定要，不過我哋嘅系統咧係容許你可以再入翻落去嘅。咁所以如果你話我想即係維持翻嗰個記錄嘅完整性，你想入翻落去咧係可以嘅。咁但係你話其實因為我哋本身診所已經有相關嘅系統去做翻 documentation 啦，所以想睇翻自己個系統都入翻咧，其實我哋都係用。咁不過總之同我哋個計劃相關嘅 subsidized item 咧，你就必須要入翻喺我哋嗰個系統嗰度，你先至可以做到嗰個 payment check out。咁我都知道頭先有啲問題咧係同嗰個網頁啊，又或者同即係個計劃有關嘅。咁可能我而家將個時間交俾衛生署嘅同事去解答咗先。咁再之後我哋可能再交俾 registration office 嗰邊嘅同事再補充多少少資料俾大家。好，唔該 Beyond。咁首先就解答翻有同業問到咧，今日呢一個嘅training session 咧，我哋係冇 CPD 分嘅，係啦。咁另外咧就係關於嗰個 consent form 嗰度咧，
其實我哋嘅 consent form 咧都係上載咗喺我哋今次先導計劃嘅網頁入邊，咁青少年同家長都可以預先喺嗰度咧係將嗰個 form print 出嚟啦，咁然後就填寫咗。咁而喺嗰個 form 咧，其實我哋係一次過拼埋咗嗰個嘅問卷喺裏邊嘅，咁所以填 form 嘅時候，同時就會填埋嗰個問卷。咁但係我哋都知道有機會咧，就係話可能有一啲嘅青少年或者家長上到嚟診所嘅時候，先發覺係填漏咗嗰個問卷嘅話咧，所以我哋都會建議，如果診所可以準備定一啲嗰個問卷嘅 spare copy 咧，咁到時就可以令到嗰個過程更加之順暢啦。咁另外就係我哋喺網頁上面咧，其實都有一啲叫做個人資料收集聲明啦，同埋參加者須知。咁其實咧，佢哋喺參加嗰個先導計劃之前，接受服務之前咧，應該都要睇咗呢一啲文件，知道佢哋會做啲乜，同埋我哋收集佢嗰個資料係有啲咩用途，咁先至去俾個 consent 去參與嗰個 program 嘅。咁網上面都有啦，咁但係我哋都建議，即係話有啲家長可能上到嚟先知道原來啲文件佢哋可能又唔記得咗睇喎，咁所以如果診所嘅即係職員咧可以準備咗一份 spare 嘅，萬一佢哋問到真係需要睇嘅時候，當然佢可以即刻上網睇啦，咁但係如果有個 hard copy 咧，都會幫助令到整個流程會更加之順暢嘅。咁而嗰個 consent form 咧，主要就係幫助話，如果萬一嗰個家長真係冇一個時間去陪同佢嗰個小朋友去診所嘅時候嘅話咧，就係俾佢哋去簽咗嗰個嘅 consent form，去令到佢哋攞到，即係我哋可以知道佢已經得到咗家長或者監護人嗰個同意嘅。咁一陣間阿 K 可能會講多少少關於嗰個 record keeping 上面嗰個requirement 嘅。咁而最後啱啱Fiona 都講得好清楚啦，就係關於13至17歲嗰個條件咧，如果青少年佢係未足13歲，但係當年會踏入13歲，簡單啲嚟講咧，即係以今年2025年為例，就係所有喺2012年內出世嘅青少年咧，都係符合今次參與先導計劃嘅資格嘅。咁當然再隔一年就嗰個年份就順序去褪咁樣樣啦，咁樣樣係啦。好，唔該晒 Victor。咁我都講翻少少關於 record keeping 嗰度啦。其實咧，我哋咧大部分咧嘅 form 咧，如果係有啲係設計咗係俾啲participants 佢哋去即係用嗰啲 form 咧，大部分咧其實應該話全部都唔係 compulsory 嘅，都唔係大部分嘅啦。只係愛嚟 facilitate 咧，各位咧牙醫嘅同業咧，可以咧方便咁攞到嗰個青少年嘅參加嘅 consent 啦。同埋一啲 questionnaire 嘅資料嘅啫。咁其實我見到網上面都好似有人問咗咁嘅 questionnaire。如果你話你哋有其他方法，譬如可以即時俾一啲可能類似你話一啲可以拆得甩嘅板，俾啲青少年即場填，然後之後可以幫到你哋嘅同事已經入到嗰啲資料落個系統咧，其實就唔一定要填嗰啲 questionnaire 嘅。咁至於咧個 application form 同埋 consent form 咧，頭先 Victor 咧都講咗。如果你話家長本人親身陪同個小朋友，即係去一個牙科診所咧，其實咧大家都可以喺口頭上面咧攞到嗰個 consent，就唔係一定要填嗰張 form。咁其實有張 form 只係萬一如果青少年真係唔係同任何監護人啊或者係父母咧去到診所嘅時候咧，最好我哋都會建議翻咧，其實嗰個青少年最好有一張 consent form，咁就係方便保障大家就係真係攞到嗰個 consent。咁至於嗰張 consent form 要 keep 幾耐咧？其實如果 as a part of 醫療記錄嘅話咧，我哋都會建議 keep 翻7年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你覺得要用 e-copy 啊嗰啲咧，其實我哋都冇問題。最緊要就係我哋 by request 嘅時候可以睇得到張 form 就可以㗎啦。啱啱再見到一個問題，都係關於喺歲數嗰度咧，就係頭先講過就係該年會年滿13歲就可以參加啦。咁我諗頭先個年份嗰個例子應該大家都會明白㗎啦。咁但係去到話到診當日係唔係超過17歲就唔可以咧？正確啲嚟講係到診當日如果係已經年滿18歲就唔可以。即係話如果佢到診當日個歲數係17歲嘅話咧，佢嗰時只要佢嗰年未接受服務嘅話咧，佢都係可以合乎資格嘅。咁但係當佢去到 service 嗰一日，原來佢已經係18歲，就算係生日當日咧，都係唔可以再合乎資格參加呢個先導計劃嘅。
有同業問到係關於嗰個共付額嗰度咧嗰個調整嘅，咁我哋而家嗰個共付額係可以進行調整，亦都係會有1年1次嘅調整啦。咁至於2025年內咧，我哋都會係會有一次嘅調整嘅機會嘅，咁但係實際嗰個月份咧，我哋都仲係商討緊。咁即係話，譬如有醫生已經係即係申請咗啦、登記咗，而佢哋個共付額睇完之後覺得想有啲調整嘅話咧，我哋今年之內咧都有一個時間會俾大家作個調整。咁但係實際調整嘅時間咧，我哋會之後再公佈嘅。或者我補充少少啦呢一度，因為咧其實咧，如果你話個價錢咧經常性咁樣調整咧，有機會會造成即係市民睇到嗰個網頁上面嗰個價錢咧，都會覺得有啲混亂嘅。咁所以我哋咧 Program Office 呢邊都認為，即係統一地可以俾大家同業咧喺一段時間，即係同一個時間之內咧，我哋就俾大家去改嗰個價錢咧，咁就會比較順暢啲。咁如果話大家真係好想話想改嗰個 co-payment 嘅價錢咧，其實我會建議你哋可以 email 翻俾我哋，咁我哋可以睇下會唔會真係有好多同業喺某一段時間都好想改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適時公佈，睇下可唔可以即係早少少開一個時間出嚟，咁大家可以一次性咁樣再改咗佢咯。station 嗰邊或者我哋呢邊啲問題好似都答得七七八八啦，係咪 Beyond 嗰邊registration office 定係會仲有啲問題想可以幫我哋跟進一下？我哋邀請翻 registration office 嘅同事咧，佢哋會幫我哋補充翻。我哋知道有一啲同業問咧，就係話可唔可以再另外再加一啲醫療診所落去？你可能本身已經登記咗嗰個機構嗰度，咁可能相關嘅流程，我哋邀請翻 registration office 同事補充下，實際要做點樣做啊？好啊，唔該晒 Fion。我係 Carly，係HR Registration Office 嘅，係啊。咁有業界同事問，你哋已經係參加咗醫健通，咁如果想加一個牙醫嘅診所係翻同一個嘅 HCP 咧，咁其實要填翻相關嘅一啲表格俾翻我哋嘅，咁或者可唔可以呢個同事到時你留翻一個聯絡嘅電話或者 email 俾我哋會 send 翻有關啲 form 俾你，你可以填翻相關嘅表格嚇，咁然後再俾翻我哋 registration office 個同事嗰度會幫你去做嗰個跟進啦。咁不過我相信可能阿 Fion 或者係 Roy 嗰度你可以再補充，就係因為如果你登記咗喺醫健通，你喺個 program 入邊呢個 HSL 嗰個額外嗰個clinic 咧，佢都係咪都要喺翻你哋個系統嗰度要參加嗰個你哋個即係呢一個PPP 嘅計劃？好，我再補充一下點咯。咁我再補充一下咧，就係頭先即係 Carly 有提到，首先咧嗰個診所要登記咗醫健通啦。咁再之後咧，如果嗰個想加埋呢個診所喺參與，即係喺呢個計劃入邊，你都會喺呢一個診所嗰度提供呢一個即係參加嘅先導計劃嘅話咧，你咧就要另外再將相關嘅文件咧交俾 program office 嘅同事，咁咧跟住我哋先至會喺系統嗰度加翻呢個診所落去嘅。咁但係前提咧就係你呢個 location 係已經加咗醫健通，咁跟住再遞文件，跟住我哋就可以加到落去㗎啦。咁另外我見到仲有啲同事咧繼續有啲其他問題問嘅，咁所以我哋盡量都即係一併過解答多少少啦。比如話如果我知道佢哋有提到關於一啲 enquiry 嗰個 hotline 嘅問題，咁可能我哋一陣間邀請埋衛生署嘅同事睇下會唔會 share 翻個 hotline 嘅資料出嚟，咁等同事都知道，如果萬一有啲相關嘅問題想問嘅時候，究竟有啲咩 hotline 可以打啦。咁同埋我見到都有同事問咧，就係話同唔係政府 subsidize 嘅項目入邊，咁嗰啲錢係應該點樣去處理等等問題，咁不如都交俾衛生署嘅同事再答埋，好唔好啊？
因為頭先我哋或者我先解答咗頭先我見到咧，同業都有個問題，就係關於嗰個共付額嗰度咧，嗰個即係可能唔係好了解，即係究竟共付額寫幾多，但係收幾多錢嗰個概念咧。其實共付額嘅意思就係講緊嗰個青少年或者家長去俾嗰個價錢係幾多嘅。所以話如果你有共付額去定咗係200咧，咁你就係收個病人200蚊啦。咁而另外，因為嗰個政府嘅資助咧係唔經青少年嘅手嘅，咁所以你另外咧就透過個系統咧遞翻嗰個 reimbursement 上嚟咧，咁就會另外政府就會即係資助翻青少年原本應該要俾嗰個價錢，所以你寫嗰個 co-payment 即係共付額係幾多咧，就係實際你收嗰個青少年個價錢就係幾多啦。究竟如果嗰個市民想先完成咗嗰個登記嘅流程，跟住即係 enrollment 嘅流程，跟住先約嗰個 appointment 得唔得咧？咁樣咁咧，我哋其實個系統上面咧係可以將佢分開處理嘅，即係比如話佢早一日嚟到做咗登記，咁跟住之後嗰日先至睇牙，其實係可以嘅。咁就睇下你哋嗰個診所嘅需要啦，即係你哋覺得會唔會有需要分開去做啊？定係你想同一日等個市民唔使行兩次咧？咁呢個可以你自由決定，都係可以。至於嗰個熱線，有同事問係咪1至日都打得到？衛生署嘅同事我先答翻啦。其實我哋嘅熱線咧都係正常 office hour 嘅啫。不過如果大家真係好想有啲急切嘅問題咧，可以 email 俾我哋嘅。咁另外咧，頭先我都見到有啲問題係關於嗰個政府嘅錢會係每一月點樣發放，每月月結咧。其實我哋咧，你哋咧儲咗一啲嘅做完嘅 case 之後咧，就可以喺個系統上邊咧就叫做即係 submit 翻俾我哋啦。咁我哋睇完冇問題嘅話，其實只要你哋喺每個月我哋講嘅截數日之前咧，都可以交到嗰啲can form 上嚟，而我哋又核實到嘅話咧，咁喺嗰個月之內，我哋盡量都會找晒數嘅。咁至於真係截數日之前你哋冇 submit 到嗰啲，咁就會自動跌咗落去下個月咁去 submit 咯。另外就係、我見有同事問關於如果系統故障嘅時候可以打邊個電話？咁咧就我哋有頭先有提過，我哋本身嘅計劃有一個 hotline 啦。咁咧而如果同即係醫健通有關嘅咧，其實我哋都有另外一個 eHealth 嘅 hotline 嘅。咁咧就可以喺翻嗰個醫健通嘅網頁上面咧，你都可以揾到嗰個電話號碼。咁到時你哋即係如果有同醫健通相關嘅問題咧，就可以喺嗰個即係打翻嗰個電話揾相關嘅同事，咁我哋都會盡量解答翻大家嘅。咁可能我哋之後我哋遲啲應該會有啲相關嘅資料放翻喺個網頁度，咁到時你哋可以揾翻醫健通嗰個 hotline 出嚟。咁你如果真係需要揾我哋嘅，咁你哋就可以 through 個電話再揾我哋。至於收錢嗰部分，會唔會衛生署嗰個同事嗰邊同事再答多少少關於嗰個節數啊嗰啲問題？關於節數嗰個日子咧，我哋初步都係定咗係每一個月咧嘅10號之前咧，如果可以遞上嚟做我哋去 program office 做 review 同埋 approval 嘅話咧，就即係我哋就會喺嗰個月內做 review 同 approval 啦。咁即係當然，除非係即係話有啲特別嘅問題嘅話咧，我哋即係希望都係可以喺嗰個月份之內可以做到嗰個嘅 claim 嘅。咁但係如果譬如話見到嗰個
即係 claim 咧有一啲其他嘅問題，可能就會再同翻即係嗰個牙科醫生再睇睇啦咁樣樣。咁另外咧就有問題係講到關於嗰個嘅self finance 嘅 items，即係話一個非資助嘅自費嗰啲項目嘅話咧，我哋係建議咧同業喺網上面公佈嘅價錢係一個fix 嘅 price 嚟嘅。咁所以就需要根據翻嗰個價錢，即係如果檢查完之後發覺嗰個嘅青少年啦有呢個需要啦，而且佢哋同意嘅話咧，都係根據翻你哋去報嗰個嘅價錢咧，去提供翻嗰個相關嘅資料嘅。頭先有同事都問，究竟幾時會即係俾錢嗰個問題，究竟要 submit 咩文件？其實就係我哋同事咧喺嗰個demo 嗰度咧，你都見到咧喺我哋嘅系統嗰度，你哋係需要撳 submit reimbursement。即係當然你係已經完成咗頭先我哋講嗰3個 tick 啦，就係 attendance、medical documentation、payment check 完成咗咧，嗰條 item 就會跌咗落去 reimbursement 嗰度噶啦。你 submit 咗 reimbursement 咧，理論上咧program office 嘅同事就會再 review 同埋 approve，咁跟住先收到錢。咁所以我哋嘅理解咧就應該係你最緊要就喺個系統嗰度完成咗件事，咁咧就唔係另外再要喺 outside system 嗰度再做啲咩文件嘅。咁不過就喺系統嗰度 submit reimbursement。另外有一個問題就係我見到有同事問關於嗰個醫健通嗰個 hotline 究竟星期日會唔會有同事聽？咁咧，我哋嗰個熱線咧就係星期一至五9點至9點咁樣嘅。咁如果公眾假期或者星期六日咧，就可能要留言啦。我哋見因為時間都差唔多啦。如果其他嘅同業可能都仲有啲問題，可能而家即係仲未諗得到，或者之後即係有啲問題咧，都仲係未有清楚嘅話咧，都歡迎可以咧係再電郵俾我哋，咁我哋可以之後再同大家解答翻嘅。咁今日都好麻煩晒eHealth 嘅同事啦，幫我哋解答咗好多嘅問題，同埋同我哋牙科嘅同業啦，同埋診所嘅同事咧，都即係解釋得好清楚成個IT 嘅 system 點樣運作啦。咁咧，我哋之後呢一個 video 咧，同埋我哋今日嘅即係 PowerPoint 咧，都會係放去網上面。咁咧就我哋希望就盡快可以放去網上面咧，都俾大家如果有啲係唔記得咗啊、唔清楚嘅地方咧，都可以上翻網上面重溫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嘅 training session 咧就先到呢度為止，多謝大家嘅參與。